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有冇人買過小圓姐姐嘅紅棗啊？小圓姐姐而家咧有一批新嘅紅棗，呢個紅棗真係好好食，好靚嘅紅棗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噶。呢個紅棗咧，佢係19.9，19.9有冇人食過紅棗嘅？有人食過嘅話，俾阿小圓姐姐知啊。嗰個阿亮仔，你幫我上十零廿份啦。我呢個紅棗，我本來想攞上嚟嘅，叫阿妹攞上嚟啊。好嘅。我個紅棗靚唔靚啊？我想問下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個紅棗靚唔靚？我個紅棗係咪又大粒又靚又好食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呢個紅棗真係好好嘅啦，我而家攞俾你哋睇下，嚟，我而家攞個紅棗俾你睇睇下。嚟，我呢包紅棗呢，我呢包呢係舊嘅紅棗定係新嘅紅棗嚟㗎？嗱，唔使攞啦，妹，呢包靚噶啦，夠晒靚呢包紅棗。只要你打開過嘅，特別係香港嘅，你買唔到呢啲咁樣紅棗，呢啲係天然嘅灰棗嚇。佢係你攞到翻去一定要洗㗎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呢個灰棗呢，佢啱啱摘落嚟，冇事啊，三家姐啊，啱啱摘落嚟，我俾你睇睇，我哋個灰棗已經結晒紅糖霜㗎啦，你睇下。你睇清楚我哋個灰棗靚唔靚啊？靚！你打開佢就係一陣陣嘅香味，只要你洗咗佢，佢就可以變成水果咁食噶。我唔係同你講笑噶。非常之煙煙韌韌啊！好好食噶，我好耐都冇咁樣去特別賣過呢個紅棗噶啦，好好食，好甜，好香。你好啊，梁梅姐。你好。係啊，都紅棗啊！我食得咁多紅棗，最靚你嗰啲紅棗。19.9呢一斤你可以當水果咁食嘅，因為佢個紅棗全部都咁靚嘅。佢剥開咧，入邊嗰啲囊啊，特別甜，好清甜嘅。因為佢係原隻嘅，佢冇水洗過嘅。你水洗過嘅紅棗咧，我下邊有啲水洗過嘅紅棗，佢係唔靚噶。但係我呢啲係天然原隻嘅，我什麼東西都冇加落去嘅。就好似你哋嘅椰棗，你椰棗都60幾蚊一斤啦，係咪？但係我紅棗我19.9，又係我哋新疆嘅紅棗，你睇下，你買紅棗一定要買，你買過好多嘅你就知道啊。梁梅姐佢自己嗱，你睇下佢係紅心嘅，你睇下靚到呢個灰棗係灰棗啊！係灰棗啊！我哋啲女人嚟完大姨媽嘅，每日食1到2粒，佢已經好好噶啦，係天然嘅補乜嘢鐵嘅食物嚟嘅，天然補鐵。我唔係同你講，剩翻80份咋？你想要嘅你話有冇杞子？杞子仲冇有啊？今個月底先至有啊！我都話俾你知，我買嘅嘢咧都係靚嘢嚟嘅。係啊，樹上直接自己熟透噶，跟住然後咧，跟住佢差唔多收晒啦，冇。你月底先至有啊！呢個係大果嚟噶，你放心係大果嚟噶。你睇下我哋已經起晒糖膠噶啦，呢個紅棗係起晒糖膠噶啦。因為佢數量唔多，你話小圓姐姐我要嘅。我同我老公都講啊，我老公都講話啲紅棗好好食啊咁啊。食一粒，其實我哋唔，你哋唔好買嗰啲11蚊啊，10蚊一斤，佢唔同嘅，佢洗過嘅呢個紅棗係洗過嘅。嗰啲好多係好細粒嘅，冇咁大粒嘅，而且同埋咧佢寫翻上嚟冇咁即係個肉感啊，泡腍腍嘅。我哋呢個唔係嘅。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哋嘅棗啊！嗱，俾你睇睇我哋嘅棗係點樣攞翻嚟嘅，你睇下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啊？靚！你一定要洗過佢，因為佢灰啦。呢個咧係我哋影出嚟嘅相啊！我哋嘅棗就係咁樣一條條吊住嘅嗰個棗，好好食。粉或者攞啲鹽水洗下好啲。鹽水啊，咁你自己洗乾淨啦。香港嘅你點擊入去嘅豬頭餅，你點擊入去，然之後咧你落單就得噶啦，19.9好抵嘅豬頭餅。食嗰時候咧比較清甜嘅，真係完全清甜好甜好食，係同棗天然嘅味道，就係咁樣，而且佢抵啊！即係有啲人咧買我哋呢種紅棗係賣26個幾嘅，但係我冇賣咁貴。